咁呢就有好多家長都好緊張小朋友嘅健康啦。因而家喺呢個環境，其實小朋友都成日都會有病痛。咁喺小朋友嘅保健，即係平時冇事嘅時候，其實點樣可以做定一啲功夫先呢？哦，一般嘅小朋友家長個個都好重視啦，尤其佢哋讀書啊，同埋有時返學啊病咗又好緊張啲功課嗰啲啦。其實我就好建議啲家長呢，最好呢都係幫小朋友呢細細塊，唔需要咁多1/6啦。咁啊貼喺個大椎嗰個位啦，咁啊跟住呢亦都係貼喺底椎咁樣呢兩個地方打通佢啦。咁啊又係貼呢個肺俞同埋呢個心俞嗰個位置，仍然係旁開1寸半啦，喺個第3同第4骨嗰度啦。咁亦都細路仔就唔需要咁多嘅，細路仔就喺佢哋嗰兩個之間裏邊，大約貼1/6度啦。你剪個貼落去，唔需要太大嘅小朋友就。咁就如果佢容易感冒咳嘅咧，如果就最好就貼喺個天突前邊咧，個喉嚨呢度啊。咁咧亦都可以防備佢冇咁容易咳啊，冇咁多痰啊。因為我亦都建議過有人咧貼咗好耐好耐，咳得好耐咧，貼咗後咧一路都幾廿年都改善咗。尤其而家啲空氣嘅問題咯，佢係絕對幫到嘅。